歡迎翻到嚟我哋安居多倫多呢個頻道，我係 Ryan。上一條片安東尼咧就介紹咗乜咸市 Angus Grant 嘅社區，咁今條片咧我就帶大家嚟到乜咸市 Cornell 嘅社區，係15號 Thomas Swanson Street 嘅。佢位於 Highway 7同埋 Burr Oak， 步行就可以去到 Markham Stouffville Hospital 同社區中心。咁最緊要就係佢有一個 Medical Centre。咁如果長者去做各類型嘅檢查咧，都可以行到過去嘅。而依度開車去 Donald Cruzan 有個 Walmart 喺度，大概5分鐘到。而大概開車10分鐘至15分鐘到咧，你就可以去到 Costco 啊、Canadian Tire 同埋 Markville Mall 嘅，所以非常之方便。咁而依一區步行就可以去到間小學叫做 Wolf Park Public School， 就係 top rate 嘅，同埋一個 top rate 嘅 secondary school 咧就係 Bill Hogarth Secondary School。而家咧就要講依間屋啦。咁依間屋咧就係3層雙車房嘅 townhouse， 咁呢個闊度咧就係20尺，個深度咧就係54尺，室內嘅 size 咧大概係1800幾尺。而呢個 property 係2017年起，就係少於10年嘅。我而家咧就帶大家入去睇下。嗱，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一度，咁你見到呢個正門，呢個係單門嘅，咁右手邊咧就一個 closet， 咁左手邊咧就一個 ensuite 嘅套房。咁呢度直望呢度咧就係一間laundry room 同埋出去呢個雙門嘅車房。咁你睇呢個 foyer 好寬敞嘅，咁咧可以擺個鞋櫃喺度啦，咁又可以擺張凳喺度，方便咧換鞋。咁冬天都比較方便啲。我哋咧而家咧就上到嚟2樓啦，呢度咧就好 open concept 嘅，加上咧呢度係9尺樓底，同埋咧頭先下邊咧 ground floor 都係9尺樓底，而屋主咧就將啲燈咧就 upgrade 咗嘅，就更新晒㗎啦。全屋咧嘅油咧都係全新嘅。咁你哋睇下右手邊呢度，呢度就係個廚房同埋個飯廳，咁出邊對出咧就係個露台。我哋喺飯廳咧就行到出嚟呢個露台，呢個露台你睇下幾大，咁呢度咧就可以擺個 barbecue 嘅爐喺度，咁嗰邊咧就可以擺啲 sofa 喺度，咁夏天咧就可以喺度 enjoy 下啦。咁同埋出邊呢度咧，你睇下呢度行過去咧，大概5至10分鐘咧就可以到 Cornell 嘅 Community Centre。咁行過去斜對面咧就可以有一個狗嘅公園，仲有呢度行10分鐘到咧就可以去 Stouffville Hospital。咁而左手邊咧就一個 living room， 咁隔住中間咧就一個 powder room 喺度。我哋上到嚟3樓咧就會有3間房嘅，其中一間咧就係主人套房。嗱，咁連呢個主人房咧都有個 Juliet 嘅騎樓㗎，而右手邊咧主人套房咧就係一個好光猛嘅浴室喺入邊。仲有我哋有2間房就喺後邊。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共用嘅洗手間啦。我哋上到嚟4樓啦，
咁出邊咧就係 rooftop 嚟嘅。咁 rooftop 對住呢度咧，仲有個細細哋嘅空間。咁呢個空間咧，我有個客咧，佢就擺啲書台喺度咧，咁就好可以好寧靜咁樣喺度做嘢。咁而我咧就覺得可以擺啲啞鈴啊或者健身器材細細哋嘅，自己做下。做完之後咧，行出嚟呢個 rooftop，咁就會感覺上好舒服噶啦。你哋大家睇下。今日咧嘅簡單介紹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如果你想攞更多嘅多倫多社區嘅資料或者係依間屋嘅資料咧，歡迎你揾我哋客服 Lily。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